啲菜啊，出邊嗰啲已經生到雜草叢生，但係佢勝就勝在真係純天然喎，有機喎。嗱，雖然咁多草啫，真係要花啲時間去挑下佢嘅，同埋起碼食得放心啦。慢慢整咯，唯有。好多草啊，草仲多過菜。買啲整埋咁多嘅喎，一嚿一餐，再揀下添。有菠菜咧，你菠菜都已經起晒身。菠菜啲麥菜，你睇菠菜起晒身，食唔切嘅，一到轉翻熱就啲菜開始起身，食唔切，要日日咁食先得。但係食開呢啲菜咧，你話去市場買嚟食咧，真係點會有得自己種？自己睇住佢大，同埋自己全部落啲花生菇啊、有機肥落去，一啲化肥都唔落，食得咁健康啊，咁放心啊！啲菜味唔同嘅，喺出邊市場買菜食咧，你就真係覺得你需要食啲蔬菜，食啲菜。咁啊，應付式咁食，自己種嗰啲咧，你係好享受嘅。嗰啲菜味啊，同埋乜嘢，你係好中意食，唔係為咗任務咁去食，係好中意去食。但係呢啲你真係要，因為佢之前上一年啊，撒種子啊，撒咗幾次都唔成功，最後成功嗰次都已經好凍嘅。呢啲菜咧，特別呢啲菠菜咧，你要靚咧，就即係到10月份到你就好撒種子啦。但係10月份嗰次種子撒落去都唔生，跟住撒咗幾次先至開始生，開始長啲苗出嚟。到佢長苗嘅時候都已經12月啦，開始凍啦。一凍咧，佢就唔係好生嘅啦，唔係好長嘅啦。所以變到而家幾個月之後，就而家一熱咯。經過個冬天之後一熱，跟住佢就標心咯，冇咩點樣正經食過啲菠菜。但係你話就咁唔要佢就好可惜，照食啦，唔好理佢咧，食得幾多得幾多啦。自己花咁多時間落去種，就咁樣廢咗佢，好似又唔係咁好。呢啲葱啊，啲葱啊最好種嘅葱咧，啲葱啊最好種嘅，嚟啊！搣佢就有搣佢，一搣佢就生翻出嚟，而且越長越搣佢，嗰啲葱頭就越壯噶喎。嗱，呢啲細細地呢啲咧就係少炆佢，你喺旁邊炆咗佢之後，佢生翻出嚟咧，葱頭係好壯嘅。自己種啲葱唔使咁慳，反正食完又有，食完又有嘅，最粗生就係啲葱㗎啦。OK，搞掂。
啲菜咧又有度好，自己種嘅菜真係唔使點洗嘅，你養下佢得嘅啦。最緊要唔好有泥，同埋啲草掹佢出嚟，其實草都冇所謂嘅，草都自己食啦。養就養就得啦，又唔使浸，又唔使乜嘢嘢，又唔使驚有農藥啊呢樣成嘢。咁養下佢得啦，食得嚟。收到啲都唔怕嘅，又唔係喺市場買，所以冇可能話整得咁整齊嘅。最緊要食得安心，食得放心，食得健康，咁就得啦。食卡啲你睇，粗放啲都唔怕嘅。攞呢個冚住佢。哎呀，是但啦，求其啦。攞個又冇呢個蓋，又冇呢個鑊咁大嘅蓋，變通一下啦，嚟就整啦。唔使樣樣都咁死板嘅。哇，好靚！好靚喎，整得唔錯喎。其實自己煮俾自己食啊，其實係好方便嘅。
自己中意點煮就點煮。啲沙律啫，係大煙。放少少鹽，放啲鹽落去。唉，爛晒，爛都唔怕嘅。哦，呢個魚腩啊，要煎翻啲油出嚟，再放啲鹽。哇！我睇啲魚油多到。然後啊，揼一揼呢度 ，OK。放啲葱落去香好多，橫掂種咗咁多葱，啲葱咧你越炆佢咧，佢就越生得快，所以要勤力啲炆佢。幾好。OK。哦，搞掂，放啲葱落去，香好多，香好多啲。搞掂，唔錯唔錯，可以咁樣煮，加啲水落去，一啲礦泉水，煲翻滾佢。尋晚用自己種嗰啲蘿蔔煲到豬踭，煲嚿大豬踭，自己飲咗啲，仲有好多未飲晒，溝翻開佢，煲翻滾啲湯。天黑啦，準備落雨啦，翻嚟收翻呢啲，出嚟收翻呢啲嘢先。呢啲菜係之前種食唔晒啊，跟住就摘咗佢嚟曬菜乾咯，醃咗佢，用啲鹽醃咗佢之後曬菜乾。嗱，呢度仲有呢啲，食埋佢就算數咯。蘿蔔，哎呀，啲蘿蔔老奀茄嚟嘅。呢個好大，呢個蘿蔔好大，呢個蘿蔔好大，有啲都好大嘅啲蘿蔔。嗱，聽日食啦，聽日又話嚟食啦，日日食啦啲蘿蔔。你唔食啦都唔得啦，起心啦嗱，都起晒心啦。唔食啊，佢啊到時就會個蘿蔔花心噶啦，有啲菜都唔得啦。
呢度呢啲菜食晒啦。今年夏天唔喺度住啦，所以到時要學似呢度咁鋪晒啲防草布，唔俾佢生草。等年尾返嚟再重新種過。呢度就有啲官達菜，仲未食，慢慢食。呢度呢啲仲可以食好耐嘅，仲可以食1個月嘅，食晒1個月 OK 啦。呢度滾未？翻啲鋪先，滾啦開始。你睇下，尋日煲攞啲蘿蔔嚟煲湯，煲咗好多啊！啲湯煲滾佢嘅時候咧，你唔好放鹽。不過我哋平時飲湯都唔中意放鹽嘅啦。你就可以喺24小時之內飲晒佢都冇問題。滾下先。滾透佢，哇！好多湯渣，攞翻起晒啲湯渣，然後留啲湯飲啊！然後，因為嗰啲菜啊比較老啊，如果你唔放啲糖咧，佢哋真係好苦啊，老嗰頭啦。放少少鹽，放啲糖。嗱，呢啲菜太老啦，所以一老呢啲菜咧，特別呢啲菜，佢會有啲苦味嘅。所以你放啲鹽咧，放啲糖咧，就沖翻淡佢啲苦味咯。一舉兩得。呢啲咁靚嘅菜，一定要食晒佢，唔好浪費。啲菜有錢都買唔到啊！你係好難食到嘅，一定要自己睇住佢大。滾！啲菜要適當滾長少少時間，因為佢事實係過咗時啦，已經老咗啦，所以你唔滾長啲咧，佢會硬，同埋有啲苦。滾腍少少會好食好多。生火焗下佢。
呢啲係自己嘅零食啦嗱，呢個係自己啲零食。一日食一餐其實就係咯，都係咁啦。一日食一餐嘅話，喺幾個鐘，其實就係爭取喺幾個鐘食嗱。雜糧飯，咁樣嘅菜就夠晒腍啦，夠腍夠甜啦。OK 嗱，雜糧飯煎三文魚，其實攞啲葱嚟香下嘅啫，跟住飲翻尋日啲湯菜一餐。一日食一餐，其實就係喺幾個鐘頭裏邊，自己中意食咩就食咩，其實好舒服嘅，食到飽，爭取喺4到6個鐘頭，將自己一日嘅營養食齊全，慢慢食。米酒自己浸嘅，自己浸嘅米酒。每日飲少少啦，度數好低嘅。飲啲米酒唔係志在飲佢啲乜嘢咯，覺得好舒服咯，冰咗之後。飲少少得啦。放翻落冰箱。係嘅，係啊。開飯。